现列车与月台之间的空隙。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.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欣欣啦。咁今日咧，我諗住自己一個入長洲。咁之前細個嘅時候入長洲就入得多啦，同埋都係同啲 friend 一齊入去。咁但係問題係，我就真係未試過自己一個人入長洲。唔知有咁係點樣咧？同埋到底一個人會用幾多錢咧？咁第一樣嘢咧就買咗張船飛啦，29.2。咁細個嗰陣時一直以為好貴啦，原來都30蚊唔使。我嗰日係平日星期一去咯，但係都多人咯，比我想象之中。咁落船第一件事，梗係食翻個長洲大魚蛋啦。其實我覺得13蚊食呢2粒大魚蛋真係好抵咯，佢有好多唔同嘅味選擇啦。雖然而家冇得 mix，不過如果你哋係同啲 friend 一齊嚟嘅話，就可以交換嚟食咯。食完魚蛋之後，梗係頸渴嘅啦，之後就要去隔離買杯沙冰咯。真係次次都係買佢咯，好好飲啊！呢個沙冰係我由細到大啦，跟住我哋有陣時會嗌冰糖，不過我都係最中意試呢間。我頭先我咧大魚蛋，我哋覺得係最好食嘅嗰間東莞大魚蛋。呢間咖啡 fail 咗，同埋啲蛋糕都幾正。我記得係咪我爸 cheesecake 啊，係幾好食嘅。真係好好飲。咁我而家嚟到海邊啦，諗住坐喺度飲埋呢杯嘢之後吹下風，之後就去食午餐。午餐嘅話，我諗住喺 First 度睇下香港人推薦啲咩食咯，之後就去買長洲糯米糍，之後再去食埋多串魚蛋。真係超級多人食，而家係勁多人喺度排隊咯。咁我陣間先去買。我而家應該揾咗我嘅午餐先。我想去揾陳通記少少沙爹牛，呢個都話好出名。頭先用 OpenRice 睇先發現，原來佢星期日係休息咯，全日休息啦。我想要芝士紅豆啊，唔該。紅豆嘅甜芝士鹹香，好食。冇錯，呢間好多人排緊隊嗰間糯米糍，但我想帶大家去食嗰間，叫長洲平記，喺個垃圾收集站隔離，認住佢就係嘅啦。仲有好多唔同嘅味道咯，有芒果、榴蓮、花生黃、士多啤梨、花生曲奇同埋紫薯香蕉。係，我想要7個芒果同埋1個榴蓮啦。唔該。我而家上返隻船啦，我係坐2點45分嘅船，跟住我4點45分嘅快船返香港，即係返香港島啦。跟住其實2個鐘都
夠玩咯。即係如果你係純粹想坐下海邊，因為其實我係坐海邊都坐咗幾耐時間啫。我淨係食咗個魚蛋啦，飲咗個椰子沙冰，之後食咗個手卷紅豆芝士餅，嗰個係幾好食嘅。即係我中意啲甜鹹嘅嘢啦。之後糯米糍嗰啲，我買咗7個芒果，跟住買咗1個榴蓮，我自己食榴蓮，仲買咗串青咖喱，因為我中意食青咖喱嘅魚蛋。頭先買咗串梅汁，其實我本身諗住食3串，但係佢真係有啲滯咯。我覺得如果大家嚟1日遊嘅話，咁樣都差唔多。如果係自己一個女就準備坐上返中環啦。咁1日 total 落嚟用咗255個2啦。咁其實自己一個人可以咁樣去第2個地方體驗下，即係可能海邊自己一個人坐下，咁其實我覺得幾好咯。即係你去 cafe 嘅話都差唔多價錢咯。如果食一餐嘅話，所以我覺得今日其實一個體驗都 not bad。我都推薦大家如果得閒嘅話，可以自己一個入長洲度玩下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段片嘅話，就幫我 subscribe、like、comment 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